得成身汗啊，除埋條褲，咁就算灑啊，都灑得痛快啲啊！哇！乜窗簾咁兒戲㗎？算啦，橫掂冇人睇到。哇！有變態佬啊，老公！老婆咩變態佬啊？咩變態佬啊？嗰度啊，好核突啊！老婆，你唔使驚，我過去鬧衰呢個露體狂。哦，老婆，係咪呢間啊？係啩？開門！開門！咩事啊？你個露體狂變態佬？邊個露體狂？邊個變態佬啊？咪你咯！頭先我明明睇到你又冇着衫冇着褲咁企喺窗口。你落咗窗簾喺裏邊做乜嘢？我哋唔使理你。但係而家你無遮無掩喎，真係好笑。呢度係我屋企嚟㗎嘛，我中意做咩就做咩啦。我係都中意除晒衫周嚟走嚟又點啊？呢啲係我自由嚟㗎嘛。你咁做影響人又唔啱。你有冇睇過報紙啊？以前有個呢啲露體狂啊，俾人告到坐監啊！老婆，我哋告佢。係啊！告我？我哋未告你哋偷窺我，仲話想告我？你傻傻地！哎呀，你真係得戚㗎喎！嗱，老公，我哋而家就去報警，告你露體狂。好啊，告你！就以上片段，羅先生於室內裸露身體，卻被鄰舍看到，羅生有否觸犯法例？好啦，第一個個案片段，大家睇完之後呢，又係投票嘅時間啦。睇下大家吓，若果係撳紅燈嘅話呢，就係羅生呢係有觸犯法例；撳黃燈呢，就係羅生沒有觸犯法例嘅。百發百中，答中錯定答錯冇得剩。投票開始。好啦，參賽者投完票咧，我哋睇下電腦個分析吓。咁啊，參賽者有48位咧就係撳咗紅燈，有52位咧係撳咗黃燈嘅，叮當碼頭啊吓。咁而家咧，請電腦揾出撳紅燈嘅朋友傾下偈。66號呢位女士，咁咧就以上片段咧睇到嘅咧，咁其實裸體咧，我覺得冇問題咯，但係佢攞埋下體啊嘛，露械啊，係啦係啦，咁咧打晒格仔啫，顯然咧就淫褻啦。打晒格仔係因為我哋電視嘅問題啫，係啊，即係出唔到街啊嘛，出唔到街即係有問題啦，係嘛？出唔到街就有問題啊？係啦，即係顯然，譬如佢有着內褲咁又唔同喎，嚇，因為佢全裸喎，咁就算你打功夫，你可以着埋條 under 噶嘛，或者佢可以去廁所裏邊灑咯，人哋見唔到咯。廁所或者又冇咁大咧，但係你見阿羅師傅係嘛？譬如嗰個窗咧，佢甩咗個窗簾布，佢又唔掛翻上去咧，就咁喺度灑咧。咁你灑緊樂在其中，咁樣點樣又掛翻個窗簾布咧？唔係掛好咗先至除褲灑都得嘅。哦，即係總之佢情緒上點情緒上係啦，調轉咗咯。點都係唔啱㗎啦，羅伯。係啦，因為出邊有人睇到咧，最主要就即係應該小心呢樣嘢。係啦，好，唔該晒你。好，而家我哋請電腦揾出撳黃燈嘅朋友同我傾下偈啊。12號呢位先生。阿羅先生咧，佢意圖咧。一開始佢唔係特登喺廁所嗰度咧就裸露俾人睇啊嘛，佢唔係喺廁所，喺個廳度。係喺個廳喎，唔係特登啊嘛。係啊，佢係無意之間。廁所都唔可以裸露，死啦！喺邊度裸露咧？係咪先啊？真係。佢係無意之間一拉鏈嗰陣時咧，個鏈啊就鬆咗落嚟。係啊係啊。佢有可能佢次次都係咁樣啦，就費事再掛翻。次次一拉嘅，一拉啊拉一拉啊拉，係嘛？大力得滯啊！幾次即係可能有幾次都係。咁樣做咧都冇話俾人發現就所以就唔覺咯。但係今次俾人發現咗喎。基於佢係私人地方嘛。係，所以即係喺屋企。佢唔係有意啊嘛。撳黃燈同埋撳紅燈嘅朋友，我哋傾過偈之後咧，而家咧就要同藝員隊同埋嘉賓隊傾偈啦。咁啊，今日咧好特別啦嚇，兩隊咧真係咁唔同嘅。上兩集咧就好多時都係一樣嘅。如果係咁講咧，即係話咧，你屋企如果唔校窗簾咧，就係犯法㗎咯。哇！而家真係好危險啊！我勸你就真係校窗簾，犯唔犯法你都要校窗簾啊！我話俾你聽。係啊。仲有一個問題咧，就呢個咧就唔係關你喺廳啊或者喺廁所嘅問題咯。我覺得係即係你整體個係你自己屋企咯。因為有好多時候你可能沖涼你唔記得帶衫入去沖涼房，你可能又要行出赤裸裸咁樣行出廳。係啦，咁如果你而家好似夏天咁，你一日沖3次涼，咁你可能行3次㗎噃。咁啊俾人哋睇到。阿導演咧，如果你話喺室內裸體就係犯法咧，咁我周不時都犯法嘅。係啊，因為我係天體主義嘅。我恨不得香港係有個私人嘅沙灘係可以天體嘅。哦，即係所以你成日都君臨天下。冇錯，而且
你話外邊屋，你話街喺個街嘅街外邊睇到，咁我哋香港啲大廈對面樓都會睇到㗎啦。咁點解全世界拉晒窗簾咁做人？即係我諗呢個即係喺一個室內嘅地方，屬於私人嘅話，你點都唔可以話佢觸犯法例啩？好，支援呢？我都覺得因為私人地方嘛，咁同埋佢可以選擇唔睇嘅，佢做咩要睇啫？啊，佢又唔係話專登睇喎，佢一瞄到嘅喎。瞄到咪即刻再閃開咯。好啦，藝員隊啦，點解會揀紅色燈？我都練功夫嘅，係啊，我真係未試過裸體練功夫，呢個第一次係呢個問題。我唔知羅師傅係練緊咩拳咧，係要全裸去耍嘅。好熱喎，有啲咩拳係好熱㗎？有咩拳耍係唔熱㗎？係咪？咁全裸耍唔緊要，但係咧係未觸犯法律嘅。咁啊，佢喺屋企咧係全裸耍功夫係未觸犯法律。咁佢又拉埋個簾啦，但係佢甩咗個簾之後咧，佢其實可以有個折衷辦法。佢除咗條內褲，可以將條內褲遮住佢啊嘛。係嘛？即係佢有權要保障翻人哋，會唔會影響人哋啊嘛？因為佢好明白。但係佢喺屋企喎，自己係私人地方喎。係好明白自己住個地方個環境啊，好近對方好近嗱，而且個師奶唔係話裝就睇到喎，佢講咦咁就睇到喎。我覺得咧，就算你喺室內咧點樣做都好啦，人哋都會有機會睇到噶嘛，或者你有咁嘅興趣有咁嘅嗜好想去做呢樣嘢，咁你其實你都係影響咗人咯。我會諗，譬如出邊啲更衣室啊，或者泳池啊，或者一啲即係私人嘅會所，點解佢哋要係密封嘅咧？佢哋更衣室，咁如果既然你講佢呢啲都係私人地方嚟㗎，咁佢都係一個換衫嘅地方嚟㗎喎，咁裏邊啲人都係裸露㗎喎，咁點解佢唔整啲透明嘅玻璃有問題咧？律師真係律師啊，唔係假扮嘅。唔係，我就覺得如果佢哋咁樣做，一定係有法律根據，同埋佢哋一定係諗清楚㗎啦。但係咧，究竟有冇觸犯法律咧？咁當然咧就要律師同我哋解答啦。咁而家咧就要去一去廣告先，轉頭翻嚟咧，黃國恩律師咧就會話正確答案俾我哋聽㗎啦。歡迎翻嚟第二節嘅百發百中啊！響上一個環節咧，我哋問咗第一條問題啦。呢個個案嘅問題咧就係就以上片段啦。羅先生於室內咧裸露身體，卻被鄰舍看到，羅生咧有否觸犯法例嘅嚇？咁正確嘅答案究竟係乜嘢咧？我哋請黃國恩律師咧同我哋解釋嘅。係。答案係紅色嘅。哦，有觸犯法例嘅。係點解咧啊，黃律師？因為根據香港法例第200章刑事罪行條例咧，裏邊講得好清楚，任何人士咧，如果無合法嘅權限或者辯解咧，喺公眾地方嗱呢個好重要啦，公眾地方或者公眾可見嘅情況之下，佢猥褻暴露身體任何部分嚇，咁咧就係即屬犯罪，咁最高刑罰咧就係罰款1000蚊同埋監禁6個月嘅。即係所以咧，佢頭先就算係喺屋企入邊耍緊功夫，但係外邊咧叫公眾地方，咁啊鄰居睇到咧，都係咧有觸犯法律嘅。係冇錯，因為頭先個片段裏邊咧睇到好明顯啊，阿羅師傅咧即係嗰個情況之下咧，佢嘅鄰居咧係好容易。即係唔需要話特登要去偷窺啦，好容易一望咁就望到佢係赤身露體。哦，好啦，咁啊想問下，如果譬如夏天嚟到啦，咁而家有好多小朋友啦，喺沙灘啦，剝晒衫褲、剝晒鞋，喺度玩啊、玩水啊、堆沙啊咁樣，咁點咧？咁啊算唔算犯法咧？理論上嗱，根據頭先嗰個條例咧，即係200章148條咧，裏邊嘅第2款咧，就係話如果一個細路仔係12歲以下嘅話咧，佢喺公眾地方沖涼嘅話咧，咁就係唔屬於犯罪嘅。當然啦，呢個行為只係沖涼啫喎。如果佢沖涼嘅時候佢做出其他啲動作啊行為嘅話咧，咁就可能會觸犯呢個法例啦。哦，咁年齡嘅上限就係12歲。冇錯。哦，好，唔該晒黃律師嘅，咁啊換言